大家好，我係 Yanny。我係阿咪。咁咧今日咧，我同阿咪一齊咧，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咧4月 PV promotion 嘅禮物，我哋點樣用喎。好啊，咁首先講下120 PV，我哋會送 Lemon Glass 15ml，好大支㗎，係啦。咁咧就講下我平時點樣用啊。Lemon Glass 咧，其實我咧多數咧，我屋企人咧會用嚟去處理佢個頭皮問題嘅，因為咧佢個頭皮屑比較多啦，好多時都即係好多好似雪花咁樣咧跌晒落嚟，咁咧就會喺沖涼之前啦，咁就會用呢個 Lemon Glass 咧滴幾滴落個頭皮度，咁就按摩，係啦，按摩，然之後可能等10至15分鐘到啦，然之後咧就去處理洗頭嗰個程序，咁咧然之後咧當然啦，你都可以咧加落去嗰個洗頭水裏邊嘅，將呢個 Lemon Glass，咁咧佢洗完頭之後咧持續咗一段時間啦，咁其實咧佢就已經咧已經冇頭皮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咧呢個都真係好有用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Lemon Glass 其實都可以處理一個肌肉酸痛嘅問題啦。咁我都試過咧屋企人肌肉酸痛，咁我都試過去同佢做一個按摩嘅，用 Lemon Glass， 咁所以咧對於放鬆肌肉啊同埋處理肌肉痛咧好有幫助嘅。咁 Yanny 啊，你又會點用 Lemon Glass 咧？喂，我咧用 Lemon Glass 咧係就唔係單獨用嘅，我會咧連埋 RC 一齊用嘅。咁我分享下一次咧我嘅經驗啦，因為咧嗰陣時我俾蚊咬喎，咁啊好翻啦，有蚊爛咁好翻啦，咁然後佢又起翻喎，咁我覺得好奇怪喎，咁啊有個朋友就提我會唔會係金黃葡萄球菌啊咁於是咧我就 check 下啦，睇下，咦又好似係喎，咁於是咧就上網 search 嘅時候就話咧用 RC 加 Lemon Glass 咧就可以處理得到喎，咁然後我就試下，然後咧2日之內咧就即刻好翻晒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係，不過後尾我之後再上網再睇咧，其實呢一個配搭咧其實係有 clinical support 嘅，其實。咁都好好喎，同埋咧，我知道 Lemon Glass 咧仲可以擴香嘅時候咧，令到間屋咧比較清新啲啦，同埋即係淨化空氣啊，係啊，咁都好好嘅，好似巴黎咁嘅味係嘛？係啊係啊，同埋佢咧有一個，因為佢 Lemon Glass 啦，咁其實佢都有一個驅蟲嘅作用嘅，係啦，我當驅蚊劑咁樣用咧，其實好似頭先你咁講啦，你話啊點喺個身上面啊，其實都嗰陣香味其實都可以驅到蚊咯，咁都可以當驅蚊劑咁樣用咯。嗯，好啊，咁嚟緊咧，等我介紹下190P 會送個 Cypress 啦。咁我用呢一啲嘅油咧，咁平時咧因為呢一支 Cypress 咧係喺Raindrop 套裝裏邊其中一支嚟嘅。咁其實佢有一個咧促進血液循環嘅作用啦。咁我通常咧就會點咧？我會連埋cedarwood 啦，再加埋 grapefruit 3隻油咧，咁就會溝一支按摩油咧。按下自己啲腳啦，淋巴位啦，咁就每晚做按摩咧，咁其實真係冇咁水腫咯，係啦，咁都會促進到嗰個血液循環啦，亦都因為我都試過咧，朝起身有時隻腳啲指甲鬆咗啲，同埋好似覺得即係好似痛痛地咁樣啊，咁但係捽完之後咧，發覺啊都疏通得到喎，咁我而家住咁樣做咧，咁其實都改善咗個問題咯，係啊，咁啊 Yanny 你又點用呢個 Cypress 咧？Cypress 咧，我有2個咧，經常都會處理呢個問題嘅。第一個咧就係抽筋，咁咧如果凡親抽筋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滴 Cypress 直接滴落去嗰個抽筋嘅位置咧，搽勻佢，咁其實咧佢就會舒緩咗噶啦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，就係攞嚟流鼻血嘅時候咧，咁咧就將個 Cypress 咧就滴喺呢一度。咁同埋咧，捽少少喺個鼻梁呢一度，咁佢可以止鼻血嘅喎。哦，咁真係好好喎。所以我都成日用佢哋之後。係，咁因為我都成日咧用 Raindrops 我裏邊其中一支啊嘛，咁我都會成日用。係啊，Raindrops 真係好好。咁咧，另外一個咧，嗱，去到250 PV 嘅時候咧，就會送呢一個啦。咁咧呢個香檸
椰子潤膚露咧，其實佢係一個 body butter 嚟嘅，咁佢好油，佢好潤嘅其實，但係你又唔會覺得佢油嘅喎，因為咧佢係用一個最主要嗰個香氣咧係嚟自青檸嘅精油啦。另外咧佢嗰個咧係用芒果油同埋咧一個叫做亞蘇樹果油嚟做嘅，咁佢裏邊咧冇人工添加嘅成分，同埋冇人工添加嘅味道嘅。咁我哋會點用咧？其實咧我就會撩啲出嚟咧攞嚟搽手啦，尤其咧呢啲咩倒刺位啦、腳踭啦，咁啊噏住佢咧就好好嘅。咁阿咪你又會點用咧？我都係用嚟搽手㗎，因為我隻手咧長期都乾啊，因為成日做家務啦。雖然話有戴手套啦，但係都會有陣時總會貪方便㗎嘛。好熱啊，除咗手套，然之後咧又會唔記得咗戴翻，咁咧就會令到隻手咧成日掂水就好乾。咁我手指頭成日都會裂啊，即係裂到咧咁好痛啦。咁我咧當然啦，喺嗰個裂口嗰度我會搽Rose Ointment 嘅。咁但係咧成隻手普遍都好乾，咁咧。其實搽 lotion 好似都唔係好索到入去，即係好似覺得好快又會冇即係唔夠潤啦。咁之後咧，我試咗用呢個butter 之後咧，哇！我發覺好潤喎。咁我臨瞓咧就當 full mask 咁樣咧就搽晒成隻手。咁第二朝咧就好潤咧，冇嗰種咧好乾嘅感覺咯。咁所以我當唔知算唔算係一個 hand mask 啦去用啦。咁係幾用嘅。咁都係一個 hand mask 啦，咁同埋咧呢一個香味咧，同大家形容一下先得。佢係一個咧好香嘅清香嘅青檸味啦，然後咧仲有滲咗少少椰子嘅味嘅，咁所以咧有一種咧好熱帶嘅感覺嘅。咁而家喺呢個咁嘅天氣裏邊咧，雖然咧濕度咧都仲唔係話真係好低，都有成60幾，但係咧硬係覺得都係咧啲手腳都係好乾嘅，咁所以攞嚟搽咧就真係好好。咁咧去到咧350 PV 送嗰支咧就係 Sage 啦。咁呢支咧 Sage 咧就係鼠尾草嗱，佢唔係快樂鼠尾草，你見到快樂鼠尾草係紫色嘅，咁呢支 Sage 咧係綠色嘅。咁佢 Sage 但係佢哋係同一個家族嚟嘅。咁鼠尾草咧佢愛嚟做咩？其實佢對一啲呼吸道咧係好好嘅。咁另外咧喺一啲精神層面咧，其實佢可以咧令到人好醒啦。個腦筋咧就急住彎啦，可以。另外咧，佢咧啲人因為嚟到英國啦，咁我哋有時咧想淨化下空間，就可以用佢啦。咁咧即係其實佢係咧聖木嗰啲 friend 嚟嘅。咁咧但係有時我哋唔想點一啲即係點啲聖木啊啲噶嘛，咁我哋可以喺屋企裏邊咧擴香呢啲咧就淨化下個能量啊。不過咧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因為咧鼠尾草咧係一個個味道係比較強烈嘅精油嚟嘅。咁佢咧我會形容有少少坑啦。咁咧如果你開始嘅時候 diffuse 咧想擴香咧，你可以試下落1滴先，然後加一啲咧骨子類嘅精油，譬如檸檬啦、橙啦、citrus 啦，或者係grapefruit 啦，嗰個西柚啦，即係呢類型嘅骨子類精油咧嚟調一調咧，其實佢個味都會幾好聞嘅。咁咧，但係咧用呢一支精油嘅時候咧，咁就要注意咧就係第一，因為佢個味道都好強烈啦，一定要由一個好細嘅 dosage 開始做。又唔好直接滴落皮膚。你見到咧呢支油咧係一支大頭油嚟㗎，佢同我哋平時精油嗰啲蓋咧唔同嘅，所以呢支油咧我哋唔好直接將佢搽落皮膚，一定要稀釋嘅。咁咧另外咧孕婦啦，同埋有癲癇症同埋有血壓高嘅人咧，呢一支油係唔適合嘅。仲有咧貓係唔中意呢個精油嘅。如果你屋企有貓狗嘅話咧，咁咧要擴香呢支精油嘅話，第一個方法就係叫佢哋離開嗰個空間。第二咧就一定咧要打開有路俾佢哋走咯。咁但係呢一個就要注意啦。阿 Mia 450 PV 送乜嘢啊？450 PV 送呢支 Clarity 嘅精油，係啦。呢一支咧我就每一日咧
係啊，我每一日咧都會同阿仔返學前一定會搽嘅。咁咧就點樣搽咧？搽耳背啦、頸啦、面咧同佢搽頭呢啲啦、頭頂啦，係啦，啲頭嘅位置，等佢咧醒腦啦，咁就精神啲啦個人。因為其實咧佢本身咧有幾隻精油咧，譬如有羅勒啦、迷迭香啦、檸檬啦、薄荷咧，呢啲都係醒腦提神嘅一啲精油嚟。咁另外咧，佢係都有好多高能量嘅精油啦，係啦，咁所以變咗其實咧可以幫到提升佢個能量同埋動力咯，係啦，咁都會令到佢哋即係做嘢比較有衝勁啲啦，係啦，向住今日要做啲咩，佢就會努力啲去做咯。不過最緊要都係提神同埋可以幫到個專注，咁就可以好幫到我小朋友咯。除咗幫小朋友之外咧，我有個朋友都係一個大人嚟嘅，咁咧佢都係工作咧都係好繁忙嘅。佢呢支油咧，佢成日都會叫我幫佢買嘅，因為咧佢咧話好當佢咧工作好忙嘅時候咧，佢咧搽咗呢支油咧，佢個人咧仲會醒啲嘅，其實係。咁所以呢支油真係大人細路都啱㗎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嘅分享去到呢度啦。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留言俾我哋，我哋會盡快覆返你。拜拜。